覺唔覺一諗住抱佢，佢就會周圍跑周圍匿，好似同佢玩捉伊人咁，佢哋真係太快啦。主人遇到嘅問題就係好多時想抱佢，佢都走鬼咗去。有時想抱佢，因為要幫佢抹身、做清潔或者抱住佢去其他地方。貴婦犬唔中意，而家就諗住用鴕鳥政策，目的就係唔想我揾到佢啊！佢匿得好入埋去。哈哈，最終都係俾我抱到。而家我試下放返佢落地，睇下佢肯唔肯俾我再抱返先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呢位小朋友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你個基地又俾我拆咗啦。你係咪好想匿入梳化底呢？想你可以繼續匿入去噶，唔想入去嘅話，我就抱起你噶啦。你諗清楚喎，我真係抱你喎。第二次俾我抱到你啦，係咪開始感受到我係一個好人呢？你哋有冇留意今次佢最終冇匿埋喺窗簾後面同埋下面梳化底，仲停喺廳嘅中間俾我抱，分別真係好大啊！點解狗狗有咁大分別肯俾我抱呢？因為狗狗經過啱啱嘅過程，佢知道我唔會對佢有威脅，經過思考後，佢選擇信任我。